日本 Best 大公今日裝喺呢一部就係七人車喎 Snapdragon RP3 啊，作用就係可以減低行車時車身搖晃啊，仲可以降低車身，增加個行車嘅舒適性啊。個客會係定啲咯，而家定咗嘅，係定啲，唔會好似以前咁拋得咁緊要。咁緊要啊。OK， 好。咁啊一個咧凹凸路咧同以前有冇分別咧？有啲分別嘅都。有啲咩分別？即係燉嘅話冇咁燉啲咁明顯啦。冇明顯 ，OK。紮實咗咯，係咁紮實咗 ，OK。我而家轉呢啲咁嘅彎咧，感覺上架車好順啦，好順嘅，我已經落翻去下邊。係啦，I 右線，keep 住呢條線兜翻個圈落翻去下邊嘅啦，唔使轉線嘅啦。呢度有個 U turn 位，係啦。嗱，轉呢啲彎咧，側唔側咧架車？唔覺得側。好，再嚟多個。呢啲位咯，係咯，即係以前係真係燉得幾犀利啦。OK， 即係而家就舒緩到嗰個震盪啦。冇咁明顯，喐個下擺動。OK， 即係擺動少咗。OK。事實證明效果明顯，所以咁多七人車會安裝呢套 Bestech 嘅 Sport Loader 彈弓啦。歡迎查詢，可以 WhatsApp 俾我哋63409933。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。